紹呢一件 cardigan 先。咁佢咧係一件有3 set，好浮誇地靚又好抵玩嘅。咁首先佢嘅質料係十分地滑捋捋咁樣嘅感覺啦。佢上面一條 scarf 咧係今年好興嘅一個 design 嘅，你可以拆咗佢都得嘅。咁亦都可以綁腰啊，做好多位都好 OK，綁腰都好靚嘅其實。咁啊，除咗佢呢個 scarf 之外啦，咁其實咧佢仲有個 cardigan，個 cardigan 可以拆晒，佢入面咧仲係包埋一件背心俾大家，咁所以咧佢係十分地抵玩嘅一 set 啦。咁咧亦都可以咁樣一 set 嘅組合嚟講咧，亦都唔需要諗點樣襯啦。咁啊，完全係春夏秋都可以着到成個感覺俾你。好抵玩，亦都好靚，好高 quality 嘅一件 design 嘅衫嚟嘅佢呢個。